可能有一瞬間我覺得我瞓着咗。通常咧，我自己而家咪會可能會有啲出油啊嗰啲咁嘅情況嘅。咁其實呢啲算唔算普遍㗎？好普遍，因為每個人咧都係特別啦。啱啱有所講到嘅，好多都市人都會夜瞓啦、食甜嘢啊，同埋咧成日工作壓力都會比較大啊，咁都會影響我哋嘅油脂嘅分泌嘅。所以我哋成日話清潔油脂啦、平衡油脂啦，針對性我哋嘅毛囊嘅底層一啲嘅處理問題啦，都係好多嘢係因為油脂而影響嘅。咁點解會有啲人會炎症啊，慢慢去到一啲發炎嘅情況？咁就係因為我哋底層處理得唔乾淨啦，同埋慢慢咧將呢啲問題咧發酵咗變成一啲菌類，咁所以咧就慢慢演變成一啲嘅問題咁出咗嚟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清乾淨嘅頭皮，越嚟越清爽、越嚟越乾淨嘅時候咧，我哋啲問題就會大大咁改善、大大咁減少。你嘅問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對於我哋嚟講，但係你就要做咯，係啦。不過我都覺得頭先洗頭嘅過程其實都好舒服。多謝。係啦，因為平時可能做嘢真係壓力好大，即係個頭皮都 feel 到係好緊張啦，即係個頭可能會有少少緊啊嗰啲咁樣狀態。但係其實我頭先洗嗰陣時，其實都可能有一瞬間我覺得我瞓着咗。咁多啲過嚟洗下頭喎，真係要係有 relax 好緊要啊。OK。